大家好啊！又到咗關人鬼事2.0嘅時間啦。咁就呢一集呢，我會承接翻上一集，咁就分享埋第二個徙置區嘅靈異故事。嗱，聽開關人嘅網友們都知噶啦，我關人係主張聽呢啲咁嘅靈異故事，抱住一個娛樂嘅心態咁走去聽，唔使太深究嘅，咁樣會好啲。好啦，亦都唔阻大家咁多時間。關人鬼事2.0，而家開始。嗱，呢一集呢，我要分享呢一個徙置區靈異故事呢，有啲傷感噶。因為佢嘅結局呢，唔係一個 happy ending，咁大家網友們斟酌下啦。咁呢個徙置區呢，附近呢，其實就係一個水塘嘅。咁呢個水塘呢，喺呢個徙置區呢，其實大家都知嘅。咁我呢一個徙置區故事呢，已經係第3個。咁其實我出第一集嗰陣時呢，好多網友們呢都知道我講緊邊一個徙置區噶啦。咁講到呢一個水塘嘅話呢，就更加清晰。咁住喺呢個徙置區嘅家長們呢，都成日同啲小朋友講：哎呀，你唔好去水塘玩啊，危險啊咁。咁因為呢個水塘呢，亦都有好多咁嘅靈異傳聞呢傳出嚟嘅。有啲咧傳聞咧就話，如果你時運低行過呢個水塘咧，啲水鬼咧就會掹你落去，浸死你，揾替身。咁有啲咧就話親眼見過咧，又話喺下游嗰度咧流嗰啲水咧係血紅色嘅。總之諸如此類啦，咁就好多呢啲咁嘅傳聞。咁住喺呢個徙置區咧，嗰啲人咧都會知嘅。咁所以咧，一般家長咧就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，就好唔中意自己啲小朋友咧走去嗰個水塘玩。咁其中咧，靠近水塘呢一座咧，啲小朋友咧就好中意去呢個水塘玩嘅，可能近啊，同埋當時嘅娛樂咧，亦都唔係咁豐富，唔同話而家可以撳下電腦打下機，又撳下手機。咁去水塘玩咧，都不失為一個好嘅選擇。當然啦，啲家長亦都好唔中意，因為驚危險。好啦，咁住喺靠近水塘呢一座咧，就係一家人，得2個成員嘅啫。個仔咧就叫健仔，佢阿媽我叫健媽啦嚇。咁當然啦，呢啲係化名嚟噶啦。咁健仔同健媽呢2個咧就相依為命嘅。咁即係俗語講嘅寡母婆手仔。咁由阿健仔7歲嗰陣時咧，就同阿健媽咧開始就住喺呢個徙置區。咁得2個人相依為命啦。咁至於點解佢係寡母婆手仔，即係得佢同健仔咧？咁呢個之前佢屋企發生啲咩事呢？咁就冇乜人知嘅。咁當時嗰個社會環境一般都係比較貧窮啦，尤其是住喺徙置區。咁健媽都要揾食噶嘛。咁健媽呢，就喺附近呢有一間茶餐廳嗰度呢，就做洗杯嘅。咁健仔呢，就7歲嗰陣時呢就讀1年班。當時呢，有啲人又比較遲啦，咁同埋呢，唔一定要讀幼稚園嘅。你可以直接讀1年班嘅。咁當時咧，阿健仔讀1年班嗰陣時咧，因為佢係翻下晝班嘅。咁阿健媽咧就要翻工啊嘛。咁好彩咧。咁當時咧啲鄰舍精神比較好嘅。咁阿健媽咧就會將阿健仔咧就會寄託喺嗰啲隔離鄰舍嗰度。咁佢翻嚟咧就會接翻阿健仔翻屋企啦。因為佢唔放心自己阿健仔一個人喺屋企啊嘛。好啦，咁有一日啦。咁阿健媽咧放工翻嚟就去翻隔離鄰舍嗰度接阿健仔啦。咁健媽亦都識做嘅，因為佢喺茶餐廳洗杯噶嘛。咁通常6點零鐘啲麵包賣唔晒咧，咁就會俾佢哋噶啦。咁佢就會將啲麵包拎翻嚟咧，就送俾啲隔離鄰舍。咁打好啲關係啦。咁好啦，咁佢嗰日翻到去接咗阿健仔啦。咁同阿健仔閒話家常啦。咁阿健仔咧就忽然之間問咗阿健媽一樣嘢。佢話：媽媽，點解你咁唔中意我去水塘玩嘅？咁阿健媽就好奇怪啦。個仔平時都唔會問呢啲嘢嘅，同埋佢從來都唔會去水塘玩嘅。咁點解佢會咁樣問呢？咁阿健媽咧就同阿健仔講：危險啊嘛，一陣浸親咁點啊？咁阿健仔問完之後咧就冇啦，冇再講嘢啦。咁一路相安無事。咁直至阿健仔12歲啦，
嗰陣時都讀小六噶啦。咁阿健媽由佢5年班開始咧，亦都放心佢自己一個喺屋企，因為阿健仔好乖嘅，佢放咗學咧，佢就翻屋企噶啦。咁嗰陣時咧，下晝班咧個放學時間咧，好似係唔知係咪5點定4點幾啊？呢方面我亦都唔係記得太清楚。而阿健媽放工嘅時間咧，佢翻到屋企咧，大概應該係6點半左右啦。咁有一日咧，阿健媽放工翻到屋企咧，就唔見阿健仔喺屋企。咁問下啲左右隔離啦，阿見唔見阿健仔啊？咁啲左右隔離話乜唔見喎咁。咁阿健媽就好奇怪啦，個衰仔去咗邊咧咁。咁阿健媽咧就走去啲左右隔離嗰度問下啦，你見唔見阿健仔啊？咁當然啦，啲左右隔離話唔見啦。咁阿健媽正想放低啲嘢走落街揾下個仔啦，咁見到阿健仔施施然咧就喺走廊嗰度咧行翻屋企。咁阿健媽就問阿健仔啦，你去咗邊啊？今晚先翻嘅咁。咁阿健仔就話冇，放學留翻喺學校嗰度玩啫咁。咁你知啦，以前啲僆仔講大話，冇而家呢啲僆仔咁叻噶嘛。咁阿健媽傲得幾傲，原來健仔走咗去水塘玩。咁阿健媽就好嬲啦，就鬧咗佢一餐，就同佢講：你唔好再去水塘玩啊咁。咁阿健仔咧，咁點解會去水塘玩呢？咁佢不嬲都好聽阿媽話噶嘛。咁點解咁聽阿媽話？咁佢都會去水塘玩呢？咁阿健仔都12歲咯，咁開始有自尊心噶啦嘛。咁經唔起啲同學笑佢，又話佢冇膽，又話佢咩裙腳仔，咁卒之忍唔住啦，咁就衝破咗自己嘅防線，咁就跟埋啲同學，咁咪走去水塘玩咯咁。咁阿健媽知道之後，梗係好嬲啦，今日鬧咗佢一餐，咁叫佢唔好再去水塘玩啦咁。好啦，咁第二日，咁阿健媽放工翻嚟，咦，阿健仔又好乖喎，咁見到阿健仔喺屋企做功課，咁以為佢唔會再去水塘玩啦。點知第3日翻到嚟，咁見到健仔又唔喺度，咁阿健媽都開始嬲噶啦。嗰健媽嗰日咧個情緒亦都唔係太好，因為當時做嘢都頗辛苦噶嘛，咁同埋有時都要受下氣噶嘛。咁你正想放低啲嘢咧，就落街揾個衰仔。咁點知咧又係嗰個時候啦，大概都係6點7、8個字到啦。咁阿健仔咧就施施然咧就翻屋企。咁阿健媽咧就問佢：你去咗邊啊？咁阿健仔亦都唔敢講。咁阿健媽都知道噶啦，個衰仔梗係走咗去水塘玩噶啦。咁鬧咗餐懵嘅。咁跟住嗰日阿健媽可能翻工又受下氣，咁鬧得幾鬧，咁火起，咁拿一支藤條就打咗鑊金嘅。嗱，嗰陣時1970幾年呢，應該仲未有呢個保護兒童法噶。嗰陣時啲僆仔唔聽話，一般啲家長咧都係藤條炆豬肉噶啦，呢個走唔甩嘅。好啦，咁打咗健仔一鑊金嘅，咁諗住個衰仔會聽話，唔會再去玩啦咁。咁其實健媽打阿健仔，其實個心都好痛嘅，因為始終寡冇波手仔，佢都唔想打阿健仔，但係佢只係想阻止佢，唔好俾佢再去水塘玩。好啦，咁諗住打完佢之後佢會乖啦。第二日放工翻嚟啦，又唔見咗健仔。咁阿健仔又係嗰個時候施施然翻嚟。咁阿健媽就問佢啦：你又走去水塘玩啊？咁阿健仔咧就亦都冇出聲。咁阿健媽今次咧就冇打佢，就語重心長咁樣同佢講：佢話仔，你唔好去玩啊，好危險噶。你有啲咩事咧，咁阿媽點算啊？咁係咁以我啦。咁完之後咧，咁阿健仔都應承阿健媽，好啦，咁我唔去啦咁。咁阿健媽諗住阿健仔應承得佢唔會再去啦。咁跟住嗰幾日咧，阿健仔日日都係嗰個時候翻嚟，因為佢真係走咗去水塘玩。咁阿健媽呢幾日咧鬧又鬧過，餓又餓過，打又打過，佢都係唔聽。直至到有一日啦，咁阿健媽嗰日咧嗰個情緒就更加惡劣。因為咧，做嘢受氣啦，同埋又俾老細鬧啦，唔知因為啲咩事咧，要求人工咁。咁當時嗰啲勞工法例咧，仲未咁完善噶嘛。咁阿健媽已經係一肚氣咁樣翻屋企。咁翻到屋企咧，咁見到健仔唔喺度啦，佢又係嗰個時候咧，施施然咁樣翻嚟。阿健仔好準時噶，佢次次去完水塘玩咧，都係嗰個時候翻屋企。咁阿健媽一見到阿健仔翻嚟咧，佢第一件事咧就斥咗佢入屋，問都唔問，講都唔講，
就拿支藤條，又打咗個金嘅。咁打完之後咧，跟住就再同阿健仔講：如果你再想同我玩嘅話咧，我就唔俾你翻學，鎖住你屋企唔俾你出去咁。咁點知阿健仔咧打完之後咧，平時佢都會喊嘅，佢今次咧喊都冇喊過。跟住佢用咗一個好古怪嘅表情，即係嘴角向上戚一戚，咁隻眼就好似射喱眼咁望住阿健媽，就講咗一句說話嘅啫。阿健仔講咩咧？佢就係話：你阻到佢咩？把聲唔係好似阿健仔。咁阿健媽咧就覺得自己唔知係咪情緒唔好啦，聽錯咗啦咁。咁當然啦，阿健仔個表情咧，亦都令到阿健媽個心一寒嘅。咁阿健媽亦都唔再鬧啦。咁如是者就好似平時咁，打完就算，鬧完就算。咁啊食完飯就瞓覺。咁嗰晚阿健媽瞓覺咧，就心緒不寧。明明個仔喺自己身邊噶啦，但唔知點解都好擔心個仔，亦都好掛住個仔，好驚個仔會出事。但係唔知點解啊？咁佢嗰晚瞓覺咧，亦都係瞓得唔係咁好。咁瞓下咧，咁阿健媽就扎醒咗，有啲口乾，咁啊諗住起身斟杯水啦。點知發覺自己喐唔到，佢隻眼係可以周圍望，但係佢成身都喐唔到。咁阿健媽就慘啦，死啦！點解會自己喐唔到嘅咧？唔通真係俾鬼責咁？阿健媽當時係咁樣諗，因為佢聽得多啦，俾鬼責，但係佢從來未試過。咁嗰晚咧，佢真係試過啦，隻眼周圍望，但係成身都喐唔到。咁過咗一陣間咧，佢忽然之間咧感覺張床咧有啲壓力。咁有個人影咧，就坐咗喺佢張床嘅床邊，背住佢。咁當時咧，徙置區啲環境咧，啲街燈咧，啲光咧係可以會透到入去間屋嘅。咁你不多不少咧，就算你熄晒燈都好，嗰個光線咧亦都唔會太黑，都會見到少少嘢嘅。咁所以阿健媽咧係見得好清楚，有個人影真係坐咗喺自己床邊。咁阿健媽當時亦都真係好驚，咁所以咧佢即刻眯埋隻眼，佢唔敢睇。但係佢過咗一陣間，佢依然喐唔到，咁佢就擘大隻眼望一望啦。咁希望嗰個坐喺床邊嗰個人影唔喺度啦。咁當然啦，佢擘大隻眼，坐喺床邊嗰個人依然坐咗喺度啦。咁跟住咧，嗰個坐喺床邊嗰個人咧係長頭髮嘅，咁啊着住件白袍咁樣咯。咁阿健媽咧就見唔到佢個樣嘅，因為係背住佢噶嘛。咁當呢個人影好似知道阿健媽擘開隻眼睇住佢咁，跟住佢係緩緩咧將個頭擰過嚟。嗱，冇睇電影咁誇張啊，360度，大概100度左右啦。咁當阿健媽見到呢個人個樣嗰陣時咧，真係嚇破膽。呢個係一個女人，佢嘅特徵係咩咧？頭髮又濕，塊面目又濕，件衫又濕。總之成身都濕立立滴緊水嘅，咁佢個樣咧就好得人驚，咁塊面咧就浮浮腫腫、灰灰白白，隻眼就雙目無神，布滿晒啲紅筋。咁仲有咧，佢向阿健媽做咗一個好奇怪嘅表情，就係個嘴角向上戚一戚，然後隻眼咧好似射喱眼咁樣射住阿健媽。咁阿健媽第一時間咧就諗起健仔傍晚打完佢之後，佢就做咗一個咁樣嘅表情。咁阿健媽咧真係好驚。咁呢一個女人咧就同阿健媽講咗一句說話：你個仔係我嘅，你個仔已經係我噶啦。咁跟住阿健媽嚇到咧個心好似就嚟跳出嚟咁，佢即刻眯埋隻眼，唔敢再望住呢個女人。跟住就念阿彌陀佛啊、南無觀世音啊，總之佢識嘅就念啦，一路念。阿健媽都唔知道自己念咗幾耐，直至到佢覺得佢自己嘅身體可以喐得翻啦。咁佢第一時間咧就起身，咁佢望一望個鐘咧，嗰陣時大概係5點鐘到。咁佢已經好驚，亦都好疑惑，佢唔肯定自己頭先係真嘅定還是係發夢。咁帶住一個好疑惑嘅心情，咁又諗住再瞓多陣就起身翻工。咁當然啦，係瞓唔到啦。咁佢到佢起身翻工嗰陣時咧，又適逢阿健仔嗰日咧就唔使翻學。咁佢就好擔心健仔，因為佢諗起阿健仔做嗰個表情，即係個嘴角戚一戚，射喱眼望住佢呢個表情，佢好驚。咁佢諗起，咦，
屋企有把鎖嘅，好似即係嗰啲鎖頭啊。咁佢就揾咗把鎖頭出嚟，就揾條鐵鏈，咁啊綁住個鐵閘，然後踏住個鎖頭，就同阿健仔講：今日你邊度都唔准去。咁你如果肚餓嘅話咧，邊度有麵包？因為佢做洗杯噶嘛，咁啲麵包好多時都會拎翻翻嚟，有啲擺喺屋企噶嘛，有啲俾嗰啲隔籬鄰舍噶嘛。咁啊健仔就一定有嘢食嘅。咁啊嗰日咧，佢翻工前咧就揾個鎖頭，一條鎖鏈就踏住個鐵閘，咁啊確保個健仔出唔到去。咁佢覺得好安心，咁啊翻工啦。好啦，到佢放工翻嚟啦，咁啊揾個鎖匙出嚟，開咗個鎖頭，咁啊開埋套鐵閘。咁點知翻到入屋企咧，就發覺健仔唔喺度。哇！佢覺得好驚，已經鎖住到鐵閘噶咯，健仔出唔到去噶。咁點解健仔唔喺度嘅咧？咁佢就好驚啦，咁就發晒毛，咁啊問咗我隔籬啦，見唔見阿健仔啦？咁啲左右隔籬都話咯，我見你屋企鎖鐵閘噶，啊如果健仔喺入邊嘅話咧，應該出唔到嚟噶。咁你鎖住個仔啊？咁啊健媽亦都冇理會呢啲咁嘅隔籬鄰舍嘅質問，直頭咧放低啲嘢，咁啊走落街揾阿健仔。咁揾咗一陣間都揾唔到，咁佢就忽然之間咧就心血來潮，咁啊走咗去水塘嗰度揾。咁點知咧佢未去到水塘，佢離遠咧已經見到水塘咧有一紮人圍喺度咧睇，唔知睇啲乜嘢。咁啊健媽開始驚啦，咁啊走得好快，咁啊拱開啲人群，咁就望下啲人睇咩啦。咁原來咧喺水入邊咧有個小朋友背脊向天浮咗喺度。咁啊健媽已經開始驚噶啦。咁有一個好熱心嘅男人，咁佢就跳咗落水嗰度，就救翻呢個小朋友上嚟先。咁同時間其實已經有人報咗警，救護車同警察當時都未到嘅。咁到呢個男人咧，將個小朋友咧救翻上岸之後咧，咁啊反翻轉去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健仔啦。咁同時間啲警察啊、救護車啲人咧都嚟到噶啦。咁啊健媽見到係健仔，直頭崩潰，嚇到佢暈。咁啲救護員咧，咁啊同阿健仔做急救啦，CPR 啦，當時應該仲會同佢人工呼吸吹氣嘅。咁當然啦，最尾都救唔翻。咁啊健仔嘅阿媽咧，傷心得好緊要。佢應該有一段時間咧要睇心理醫生，因為佢同個仔相依為命，個仔12歲今日走咗，佢完全接受唔到。咁呢件事發生之後咧，咁喺屋村啲師奶咧亦都議論紛紛。咁有啲師奶就話啦：阿健仔應該係嗰個禮拜去水塘玩嗰陣時咧，俾隻水鬼睇啱咗，所以咧就放咗佢出去，叫佢水塘玩，然後浸死佢，搵佢做替身。咁有啲理智啲嘅師奶就話啦：阿健仔應該係喺屋企搵到一條鎖匙，然後開咗嗰個鎖頭出去玩，咁就去到水塘出事嘅。咁啊健仔嘅阿媽咧就好細神劈完就講啦，其實佢話呢個鎖頭鎖匙只係得一條，健仔係冇可能搵到第二條鎖匙出去嘅。咁至於阿健仔點樣可以出到去，而導致到去水塘嗰度出咗事咧，至今仍然係一個謎。好啦，一連2集徙置區嘅靈異故事咁就分享晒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。咁其實呢啲咁嘅徙置區靈異故事發生嘅年期有咁耐，1970幾年。咁點解關人會知嘅咧？其實好簡單，關人都係呢個徙置區長大，咁所以我咪知咯。咁當然徙置區嘅靈異故事，關人都仲有嘅，而且有啲亦都係關人細個嗰陣時嘅親身經歷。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咁就呢集就講到呢度。咁歡迎大家留言，都係講下對呢個故事有咩睇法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